又係嗰個夕陽。佢啲 transition 都好撚正，用嗰種 morphing 嚟做嗰個歌唱。Jimmy, help! Jimmy, something is going terribly wrong. Calm down. What is happening? Anya is trapped in the medical room, and the door is stuck. 萬一有咩要用晒點算？英文點講嘅應該 ？What if something runs out? Like I know. Let's go check it out. Hurry! We gotta hurry! Hurry up! 以前嗰啲2000年嗰啲遊戲嗰啲配音就係咁。細個玩嗰啲 House of the Dead 嗰啲 arcade game 啊，嗰啲人字。以前玩嗰啲 Virtual Cop 嗰啲 shooter game， 有啲好莫名其妙嘅英文配音。因為佢個樣都似嗰個年代嘅遊戲風格啊，所以令我諗起嗰種英文。佢直情而家個樣就好似嗰啲 shooter game 嗰啲人字啊 ，Don't shoot 嗰啲咧，嗰啲 House of the Dead 嗰啲白色衫嗰啲契弟 ，Rescue all hostages， 有冇啲片可以睇翻？係咯，一開波已經係啦隻 game， 依家睇翻轉頭，呢個咯，佢即將俾喪屍咬啦，就係佢啦。Oh no！ 就係嗰啲英文咯。Help! Others are still inside. Save them! Help! Help! They're inside. Help them! Thank you. You saved my life. Sophie 就係呢啲咯。佢勁似喎，連個姿勢都一樣，同頭先白色衫逃走嗰啲人嘅姿勢一樣。Help！ 攞晒啦啲物資已經。去醫療室睇下條女，佢唔肯出嚟啊嘛，我記得係。安娜揾咗 Jimmy 過嚟啦，我哋嚟救你啦。放心啦，唔好緊張。係，聽講個鎖壞咗，安雅，我哋要入嚟啦。喂，安雅，你聽唔聽得到啊？我哋剩低嘅醫療用品都喺入邊。屌，呢個可能好麻煩。你係咪真係有用盡全力㗎？附近有冇扳手啊？急救包有幾重？安雅，道門係咪有卡住啊？冇嚇？咩意思啊？聽住，我哋壓力都好大，但係你唔可以次次遇到少少困難就崩潰㗎。開咗個 goddamn door 啊佢！你講得啱，你一直以嚟都講得啱。我一開始就應該咁做。我一直相信我哋唔會被嗰啲最慘嘅狀況定型，我哋唔會因此就冇救。你以為呢個係我想要嘅咩？唔好搞錯，呢個唔係我最慘嘅狀況，差得遠。呢個係我一生中能夠創造出最好嘅狀況。打開道門，我會處理㗎。安雅，你講乜嘢啊？你仲同佢喺入面係咪？係，你唔會覺得大夫，你同桑植比其他人都了解飛船內部構造。完全冇其他方法入到醫務室嘅咩？嗰個桑植話嗰度完全禁止進入，就係超級無敵禁止講咩都冇用嗰種監控室。入面嘅通風口會兜入去醫務室，不過技術上嚟講，要俾一個人入去嘅話，空間絕對夠。如果只有呢個方法，咁我哋點樣都要成功。聽到未啊，安雅？算啦，走啦，大夫。Somebody help me！ 桑植係咪傻撚咗啦？桑植，我哋需要你嘅幫忙。我知道你話監控室好危險，但係我唔好煩我喺呢度好地地。你哋知道我係唔可能俾你哋入去嘅。禁止進入。聽住，只要有少少一啲機會，小 Jimmy，俾你去刮下嗰度泡面牆，一啲用都唔會有。你只會幫呢個 goddamn 飛船開多個新屎眼，無能為力。運氣唔好，揮棒落空。但係桑植呢個可能好嚴重，拜託聽我哋講一下。喺我睇嚟，呢個行星上嘅我哋應該係老天親手挑選，最受佢寵愛嘅人，代表我哋可以為呢一個行星命名，所以掌聲加尖叫就叫佢首領岩。其他地方有咩情況唔關我事，因為我係首領岩上面有史以嚟最快樂嘅人。算啦，大父，我哋走啦，揾佢冇用嘅啦。審判時刻前8個鐘，乜都唔好做，停！
我可以處理。做乜成日喺度講埋嗰啲撚嘢啫？你要唔要聽下你自己講乜嘢啊？對唔住，我哋消毒劑仲有剩係咪？之前挖出嚟嗰堆醫療用品唔係有咩？去攞啦，快啲啦！個調酒，你咩調酒啊？你到底講乜嘢啊？都係你嘅錯啊！咪又係因為你一定唔會，我唯有咁做。你廢物！你呢個屌你老母嘅智障，定有其他辦法㗎？尋找消毒劑，即係點啊？最後大副就真係經通風口，結果就整到重傷，然後就諗住要消毒劑，但係呢，就攞咗個消毒劑去溝調酒，整 cocktail 飲撚咗，所以而家揾唔到嘢幫佢消毒，跟住就撲街啊 ！Utility 去嗌咯，去醫療室嗌佢開翻個門，俾翻物資。我都唔知可以邊度揾啊！小心保管，負起責任，唔俾我行嗰邊啊！我一行嗰邊就會出嗰個字。嚇！幻覺上面寫乜嘢啊 ？JD 係咪啊？唔知要寫乜。Medical I 開到嘅？What？哇！視覺神經受到腫瘤壓迫，病人嘅視覺處理系統出現咗嚴重嘅失調。哇！望過去都仲 OK。我已經喺呢度揾啦，你好歹嘗試下，等自己有啲用，他媽嘅。係咯。你睇下呢度咁多血，係咯，大副就係嘗試入去通風口咯，至少佢成功由另一邊出嚟，我哋仲幫到佢。但係點解呢度睇唔到嘢呢？咁個女人呢？佢成功開咗，佢喺度，咁安雅呢？係咪個女人死咗喺呢個位？係咯，唔俾我睇。呢個啲咩啊？咩嚟㗎？呢個係嗰個柯里。特登整到咁撚樣㗎喎，有咩可以做消毒啊？收口水咯，一係佢又嚇死啦，揾咁耐，揾條撚咩？都係唔俾行，要去倉睇，但係個倉變咗仲有個墓碑喺度咯，唔知點解，但係又做唔到啲咩可以寫乜嘢啊？究竟寫到咁潦，我唔識睇啊 ！Super 係咪啊 ？Super 有燈 logo 係喎，要揾燈照佢，就會破除幻覺。What the fuck？ 哇，好 freaky 啊！開主係喎，屌你，一路有血㗎喎。去到邊啊？真假難分。A blind beast, aimless and restless, you can't run from it。盲咗嘅野獸，毫無目標，唔會休息，你無法逃避。屌你有中文翻譯早啲出啦！你話即係聲音就會引怪，但係我就咁喺度行都已經有聲。係咪行去啲塑膠地方就安全？都唔係㗎。冇任何方法沉默行路嘅，唔好出聲等佢走。咁我個咪呢？我咪可唔可以出聲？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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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熄咗佢就睇唔到，佢咪就過到啊？都過唔到喎，咩聲啊？咩啊？乜嘢啊 ？What？ 靜啲，唔靜喎，怕咩要我靜啊？又過唔撚到，跟血跡反而卡住，所以又唔跟，唔知喎，模型嘅，根本就冇形態，淨係見到下面啲貨喺度喐，跟住有啲奇怪聲，跟住有雪花。就係疑似代表有隻嘢咯，其實就乜柒都冇，
得啲貨架啲貨喐啫嘛。係咯，好似有啲隱形嘅嘢喺度咁樣咯，但係你又睇唔到。而家又翻嚟呢度啊，兜咗個圈。咁呢度點過啫？究竟有個隱形牆，我又冇其他道具，我咪唔喐咧，仲好近，過唔到嘅。我嚟咗另一邊咯，而家頭先我喺另一邊過唔到嚟。哦，所以我要繼續跟蹤啲血係嘛？咩嚟㗎？馬嚟㗎？哦，好似有條蛇咁樣嘅，原來馬頭蛇。咦，我又要兜去另一邊啊？呢度過唔過到去嘅咧？呢度冇路過喎，咁即係唔係呢邊？要再另一邊。一陣可以玩埋動物園嗰隻好咩？嗰隻啲人話好垃圾喎。睇 review 話佢同佢宣傳不符喎，話入到 game 根本就唔係佢宣傳講嗰啲嘢，垃圾嚟，係咯，可惜都幾 sad。本身以為有啲特別獵奇嘢，結果咁多人話佢同事實不符，真係擺明係昆你。動物園即係邊隻咩話？竟然有大哥唔知道嘅事，唔話你知喎。想知自己 Google 啦，已經嚟到呢度咯，跟住咧，屌我翻去起點啊！我兜咗咁遠，結果翻去起點啊！快用你無敵嘅 Google 想想辦法啊！又回到最初的起點，其實係咪唔跑就冇事啊？一有啲大聲嚟到身邊就唔好喐。呢個就係喺史力加入面當期同啲龍雜交生出嚟嗰啲雜種。雷龍，哇！雷龍咁勁，以為係恐龍嗰啲雷龍，結果唔係，係一隻雷同一隻龍雜交生出嚟。係咯，只要企喺度唔喐，佢就耐你唔何。我呢度過去，所以我要兜嗰邊。OK， 又點啊？行開啦，勁煩。咁我要行呢度啊嘛，咁你想點啫？俾我行啦，咁樣好好玩咩？又唔驚你，人生條柒頭落嚟，懟碌鳩落嚟阻住我行。唉 ，Sucosis 褒貶不一。頭先 slow down 係咁話試服，一係 slow down 擺俾我試服俾大家。呢個成本點都要有人嚟出㗎啦。就係揾到呢隻馬，前有馬。哦，嗰隻馬係佢嚟㗎。哇！你收口水啊，可以幫你消毒。使用收口水，能夠殺死99% 嘅細菌。對唔住，我教習咗。唔好講嘢啦。李斯德能廣告 game。我覺得監控室入面嘅通風口會連到醫務室，但你都聽到佢講，而家入面太唔安全，想破壞泡棉就會可能唔小心破壞器物性。我只係唔想又好似之前咁搞砸。你都聽到安娜點講，佢而家無論做乜極端嘅事，我都唔會覺得奇怪。大夫就得你同我哋可以救出柯尼，係嘛？桑直唔想幫忙，所以我哋要自己諗辦法。冇錯，係就係咁，我哋可以嘅。但先唔提泡棉，我哋到底要點開監控室嘅門？桑直基本上已經住喺門前面，鎖匙仲喺佢手上。我有個諗法，你要相信我哋要整暈佢。你要同佢打一仗，唔係，就算係佢酒量都唔係無限。哦，頭先講調酒，所以冇晒消毒嘢就係因為整暈佢。我哋要去飲分頭。單純又安全，搞唔好成件事結束之後，佢咩都冇發現。廚房有份無酒精調酒嘅食譜，我哋可以按照步驟做，但係用一啲唔同嘅材料嚟到加味。嚟啦，灌醉桑直，但係你都要打爆呢度啲泡棉先至可以撳到部機嘅，攞到啲嘢嘅。甜味劑冇，有咩辦法？可能有幾包甜味劑。意外俾我唔小心放咗去錯嘅地方，絕對唔係故意。你話唔係就唔係啦。你可以抄下我啲嘢，可能喺嗰度附近。
亦都可能完全。邊個知道呢？邊度都有可能撞咗架船咁樣撞咗一下之後，啲嘢都亂成。Drink recipe 水加綠色加我只要將漱口水同異丙醇混合，然後再溝調味劑就得啦。漱口水同異丙醇我都有。拿起冇趣調酒，餐個調味劑，胡亂混合漱口水同埋異丙醇酒精而誕生嘅飲料，連桑直咁嘅人都唔會願意飲，所以餐調味劑，調味劑就可以將成個味道提鮮。MSG。今日我又煮咗一味，我都唔知煮咗啲咩出嚟。我煮完之後有啲，我用咗好多薑嚟炸薑汁，都唔係好多嘅，少少嘅其實。用好多有啲講得太誇張。用一啲薑咧應該話，用一啲薑嚟炸啲薑汁，同埋攞啲大蒜，再溝咗一堆番茄嘅調味，整到有啲似辣沙，又有啲似咖喱咁樣。我唔知點形容。加料調酒，喺冇酒精調酒中加入異丙醇而誕生嘅飲料，用嚟嗨嘅，唔係用嚟延年益壽。呢杯睇嚟太讚啦！我完全可以想像自己同正妹一齊喺海邊飲呢個，然後我就會飲太多，嘔到全身都係，再也冇辦法飲呢個。真係一段好時光。我哋都係快啲將呢個攞俾桑直啦。好野味，都幾野味嘅。應該再煮啲意粉啊，煮個飯啊，或者買啲麵包啊，嗰啲咩嘢嚟溝嚟食。你而家要開始教我實習生啊！我個人係想盡量靠我多年嘅經驗教佢啦，但呢個只係我嘅諗法啫。船長使用呢個係咩鬼？聽住，我哋仲要繼續合作。如果我要咁做，我哋先至唔好成日針鋒相對一齊度過呢段時間嘅話，咁好啦，攞嚟。我哋有啲按照心情微調食譜。我睇得出你喺做呢個嘔心東西上面都有插一腳小子。你都唔係咩調酒師，當然肯定唔係咩機械技師。你根本由頭到尾都唔應該嚟，到底係邊兩個決定俾你上船㗎？將一個智障塞俾一堆冇用嘅成年人，然後睇下佢可以學到啲咩係咪？咩自主學習之類，真係狗屁！你會以為自己又喺度進步，但每次失敗都會讓你又壞掉一小塊，變老、變醜、變刻薄，或者變得狡猾。沉溺喺呢種事入面，真係唔似你桑直。我諗你係覺得我哋都應該好似你一樣，我哋努力有受人敬重嘅船長。我覺得咧，呢場派對好快就要結束，都係放鬆啲咧。祝我哋唔會落地獄，但係永遠都喺地獄列車上面。拿起監控室鎖匙，佢仲有呼吸啊！佢幾乎喺地下彈起身，佢唔會有事嘅。佢而家嘅承受力一定已經高到不行，可能就係醒嚟嘅時候個頭超痛。天啊！佢到時候一定會非常非常生氣嘅。以後我揾工，佢肯定唔會幫我講好説話啦。你仲覺得自己可以返地球揾份工？咁點開啊？係喎，要用鎖匙開喎。屌，戇鳩！我攞鎖匙仲問點開？船長，你確定要咁做？我哋或者可以等晏啲桑直清醒啲再同佢傾。佢只係有時候會超級在乎工作安全之類，你懂嘛？我係覺得佢咁樣好酷啦，應該佢教過我大副，應該用咁嘅詞。柯里同安娜等緊我哋。等等，哇！呢度幾乎冇泡面，係嗰個嗰個我從來冇入過去，係叫咩話？冷凍倉。係啊，呢啲超酷，完全係科幻片嘅東西。咦？呢台睇起嚟仲用得喎，呢啲東西到底可以將人冰凍幾耐？他媽20年，真係唔敢相信。
桑直真係諗辦法將呢度泡棉都清乾淨，佢先至冇咩話？用下腦啦！桑直話要破壞監控室嘅泡棉牆，但從來唔俾你去跟佢，係咪？係，嗰啲需要小心處理。佢話我對手力氣太大，我一定會直接斬穿啲泡棉。我就想講，屌超有道理可惡，所以我就改成負責廚房。佢話每日確認庫存同埋歸納整理更加重要，成日要我將所有嘢確認多一次、2次、3次。係，當然咧，佢從來冇同你講過佢入過呢度啦。冇，但睇就知道佢呢段時間幾忙。呢度從來就冇一點泡棉。桑直他媽一直都知道呢件事。呢場派對好快就要結束，所以放鬆啲係咪？嗰個走鬼混帳一直等緊機會我嚟救活自己。入到冷凍倉就代表一定會獲救咩？至少多咗20年時間可以俾人揾到。比起而家咁樣，我一定會選擇捉住呢個機會，但唔係用呢種方式，唔係咁樣睜眼說瞎話，等其他人都死晒。唔可能，呢個唔可能嘅，我確定佢係有原因嘅。等佢寫翻，我哋再問佢啦。佢嘅事之後再講。依家我哋有應該做嘅事，而且通風口睇起嚟冇咩問題。哇！你睇下嗰啲火花，完全唔敢想像入面睇起嚟有幾可怕。有啲地方可能會有啲塌陷，但係你過到去，我哋一定要試下。桑直話過唔安全喎，我知道佢唔記得咗同我哋提冷凍倉嘅事，但呢種東西佢熟到不行，佢乜都知。或者我哋應該等佢寫翻就好。你話你做到嘅，桑直唔係教得你好好咩？應該證明下啦。佢寫翻之後會好滿意，佢會好驕傲㗎。佢會理解我哋點解必須咁做，然後佢就可以解釋佢嘅行為。你真係咁覺得？大夫，所有人都要靠你嘅，呢個係船長嘅命令。係啊，我知啦，好啦，嚟啦，拜拜。安雅，你做咗啲咩事啊？撞擊前一日。一切都未發生之前嘅日，找出手槍。手槍係咪應該喺船長室嗰個咩防身 kit 入面啊？主角一早有槍喺身，你尋日係咪冇睇啊？你好似唔清楚劇情喎，佢唔止一個主角嘅喎，或者應該話主角角度其實冇所謂主角角度，係咁喺度轉緊時。有時係由 Jimmy 嘅角度出發，有時係由 Cory 嘅角度出發。Cory 係本身嘅船長，炒船之後就係 Jimmy 做船，至少 Jimmy 自稱係船長。他媽的，到底喺邊度？就算我哋被遣散，你都唔應該傷害自己啊！ Cory 係人棍，係啊，炒船之後咪做咗人棍。你睇翻尋日 back up 啦，安娜，身為我哋嘅護理師。你從嚟唔使做心理健康評估，我一早應該諗到。如果你覺得好有壓力，明明可以嚟同我講，咁你又會點做？咩都做，我咩都肯做，無論係你定係其他船員，全部都係我嘅責任。我一直都係咁講，唔係咩？我冇打算傷害自己。你知道槍裝喺防護箱，我打唔開，但係我將成個箱收起咗。話俾我聽收喺邊？呢啲事我可以唔好寫入工作表現報告入面。我哋可以一齊諗辦法。我懷孕啊！你咩話？你係可以同邊個？船長？我同你講過，聽我講，我哋可以解決呢件事。我識得佢好耐，我會同佢傾下。我知道你絕對唔會俾把槍我，俾我用嚟自衛，所以我退而求其次，至少確保佢唔會攞到槍。吓？唔通安雅同 Jimmy 有路？唔係，安雅同 Jimmy 係一對，但係柯里暗中食埋船長。哦，佢哋三角關係 Cory、Jimmy 同 Anya。咁 Jimmy 知唔知自己俾人戴綠帽呢？列印出嚟嘅導航電腦計算結果，偵測到路徑上小行星軌跡異常，運輸過程中可能需要修正航向，就係嗰粒小行星。BB 爸爸 is who？ 好明顯係船長啦，個女人驚到咁。
審判時刻前6個鐘，血止唔住啊！大父盡量唔好喐，我需要時間諗下點算。我哋可以處理好。喂，細路聽唔聽到啊？大父，喂，停手啊！唔好喐，冇事啊！大父，冷靜啲，做呢行你永遠冇辦法變到好似悲慘嘅老桑直咁，真係一個悲劇。我小馬快遞運埋啲垃圾嘢幾廿年，配備一堆閃亮工具嘅大壯漢，呢個就係我被吸引嚟嘅原因。美好生活係咪？我本來覺得你蠢過一罐油漆，成日為咗啲小事講到我耳仔都生繭。你真係一道冇撚用嘅陽光，係咩資優生，識為咗職捱苦幹，亦都冇咩野心。你只係一個 fucking 盡力嘅垃圾 good boy。本身你可以教識我呢個老蠢貨好多嘢，合埋眼啦，大父。你呢個怪物，桑直，我本來可以救佢啊！我每件事都要自己嚟，點解你哋每個人都唔願意他媽俾少少思考時間我？你哋點解到依家都搞唔明？已經結束啦，都他媽的沒救啦！佢唔使再因為你嘅妄想而受苦啦，真係難以置信。唔好扮啊，桑直，你計劃我全部知道晒。我去過監控室，見到你喺下面嗰度收埋一啲乜，大把斧頭走嚟走去。邊個知道你同安雅講啲咩啊？而家仲嚟做呢種事，你就係確保入到冷凍倉嗰個係你。哈！我確實同安雅傾咗下，不過係佢反過嚟同我講各種事情，你懂嗎？船長唔係應該同飛船共存亡咩？哼！但呢啲都唔重要，我已經無欲無求，我呢一生會想要嘅嘢全部都喺呢架船，所以你要入冷凍倉就請便。如果邊一日真係有人揾到你，到底他媽發生咗啲咩事就隨便你亂講。呢個係你自己得嚟嘅。取得手槍，桑直就表示佢其實唔係要爭個冷凍倉，所以呢個只係 Jimmy 自己一廂情願嘅 delusion 或者偏執。咁安雅呢，到依家都未知安雅點。Medical room 嗰個唔俾我睇嘅嘢，究竟而家睇唔睇到？睇到啦，終於。安娜服毒自殺，佢攞咗啲止痛藥，一次過灌撚晒佢應該係。咁同時亦都代表，如果 Cory 未死，都應該冇止痛藥食。密碼手槍係密碼，手槍個密碼係咩？係咪要翻去 cockpit 睇嗰個咩？防身組密碼，原來把槍收咗喺醫療室度，唔係佢臨死攞出嚟嘗試打開佢咧，但係開唔到，所以於是最後決定食毒藥自殺。因為個密碼鎖好似撞過，輸入咗一堆數字，可能佢一直喺度碌喺度撞。呢度又點呢？同埋桑直都講到明佢唔 care 啦，個冷凍倉。點會係諗咗去強姦㗎？從來冇 hint 過呢樣嘢喎。佢都撞咗好多個㗎啦，都係撞唔啱。攞起槍笑，我開到你就笑。佢笑咩？荒謬啊！但係點解安雅會試435做密碼？即係佢由000係咁撞到435，跟住決定唔撞，然後攞票食咯。000、001。002、003、004、
05咁樣撞，佢撞到435。Cory 有俾槍佢，應該有俾埋密碼。Cory 冇俾槍佢啊！你有冇睇㗎 ？What？啱啱發生嘅喎，佢攞走咗把槍喎。條女喺架船途中就發現咗自己懷咗船長嘅骨肉，但係佢男朋友其實係 Jimmy， 就唔係船長，所以佢就去搶咗把手槍，因為佢驚 Jimmy 會用手槍對付佢，因為佢覺得 Jimmy 係一個暴力嘅人。咁呢，佢都想問船長攞手槍嘅，但係佢頭先都講咗啦，佢知道船長係唔會俾手槍佢嘅，咁佢就索性咧收起把手槍，咁就冇人可以攞手槍嚟對付任何人啦。小馬快遞個人防身武器，配發俾船長嘅裝備，用於船長出現騷亂時可以使用。點啊？未係時候，咁幾時先係時候？還不是時候。而家就打死佢啦！未係時候，都唔俾人決定嘅呢個 game。未係時候，一線暖暖的槍，驅走這赤地裏的荒涼。哇！Jimmy！